今次就記錄返台北桃園機場出咗關口點樣去接運啦。出咗關嘅左手邊就係去接運嘅方向，呢個位置向前行，行到盡就會見到個指示牌，喺呢個位再左轉，然後就繼續向前行，跟住你就會見到扶手電梯，跟住呢條扶手電梯向下行，咁你會落到下一層，咁你就向前行10零步啦。咁你係會見到一啲食店嘅，咁如果你肚餓嘅話呢，你就可以喺度食啲嘢先。咁如果你要搭車嘅話呢，咁就轉180度，又係一條扶手電梯啊。咁跟住呢個扶手電梯再落到下一層，再向左轉，繼續向前行，嚟到呢就會見到一啲攤檔嘅，咁你繼續向前行啦，咁就會到呢個售票大堂噶啦。咁如果要買飛嘅話呢，就喺右手邊。就會有自助售票機，台灣都係用繁體中文嘅，一定識睇嘅啦。先揀咗購買張數，然後再選擇落車嘅車站，跟住就入錢就可以嘅啦。咁要留意返啦，帶銀碼嘅錢係用唔到嘅，所以就去咗服務站買。買完飛之後呢，就左手邊入閘嘅，入咗閘之後咁扶手電梯，下一層就要抬嘅啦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